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胡椒蝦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呢好香口嘅胡椒蝦噃，真係好惹味㗎。我哋大家睇下啲材料先。咁我哋呢就有大隻嘅蝦啦，1茶匙半嘅黑胡椒，1茶匙嘅白胡椒，1湯匙嘅薑，1湯匙嘅蔥頭，1湯匙嘅蒜頭，同埋半杯嘅米酒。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蝦嘅處理呢就好似平時一樣啦。我哋呢喺個眼嘅地方就同佢剪咗，剪埋個腳，跟住個後面嗰個呢就蝦槍都同佢剪咗佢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喺度中間呢就係咁樣剪開佢，然後呢就將條腸呢就掹咗佢出嚟。跟住我哋呢就係用啲豆粉水啦，洗乾淨佢，用抹手指啦，將啲水呢全部印乾佢。印乾咗之後，我哋放1茶匙嘅粟米粉啦，去撈一撈啲蝦，咁陣間煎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彈啲水上嚟啦。咁我哋嘅調味料呢，我哋就放1匙羹嘅豉油啦，1匙羹嘅蠔油，1茶匙嘅糖嘅，我哋撈勻佢。我哋用少少嘅油呢，煎香嗰啲蝦佢，我哋將啲蝦放落去啦，煎完一邊呢，就反轉去煎另外一面。煎到個香口就得噶啦，唔使煎到佢全熟噶。咁你約莫睇到啦，兩邊都煎到咁嘅狀態啦。咁呢約莫都係5成熟咁噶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攞上嚟噶啦。用翻同一隻鑊，我哋放啲薑粒落去呢，爆香咗之後就放蔥頭啦，最後就放埋我哋嘅蒜頭，爆香佢。爆到呢金黃色啦，你聞到好香嘅味呢，咁你就可以將頭先嘅蝦都放埋落去，隨手呢就放埋我哋嘅黑胡椒啦、白胡椒啦，跟住我哋呢就係放埋我哋嗰個調味啦，撈勻佢。見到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將我哋半杯嘅米酒都放埋落去。撈佢，咁我哋就可以撳蓋嚟焗佢噶啦。焗到呢嗰啲酒呢蒸發晒啦，差唔多蒸發到七七八八，而家咁樣，佢有少少嘅汁呢，就係黐住個殼，咁我哋就係做完噶啦。咁香噴噴嘅黑胡椒蝦，我嚟送飯送啤酒，真係冇得彈嘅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